嗱咁而家咧就由麗廠教你睇住右邊斜路有冇車，麗廠去會展經西隧，去到前邊咧呢一個位拉一拉手掣，一定要拉，係啦，可以攔。係啦，我哋拉拉手掣。你唔拉咧就有申警公信啦。冇車，我哋左轉中先，係啦，先慢線先，係啦，之後中線，6點入6點出，迴旋處，睇住右邊有冇車，冇車我哋就出中線啦。嚟到呢個路口入去，6點入6點出，入咗去快線荔枝角3條，無論你記住你去邊都係呢度噶啦。荔枝角，除咗你翻去青衣魚心嘅啫 ，keep 住呢條線得噶啦，50，先追荔枝角，後追長沙灣。靠左，係啦，長沙灣，係啦，靠左，我呢邊啊，我呢邊係啦，沿住呢條線一直去啊，50，係啦，睇住右邊啲人開門啊，車啊有人過啊，係啦，追住左邊啦，係啦。落翻去連翔道係啦，50，大界嘢壓定個位嘅，攞棵樹。係啊。今晚我哋打車㗎嘛。係啊。係啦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前面就70，一直去。沿住呢條線咧，唔使 cut 線嘅，直入隧道嘅啫。係啦，冇 cut 線。左手邊咧就由尖山落嚟呢個位啊。OK。哦，係啊，係西邊嗰個位啦。沿住呢一直去。呢度啊。係啊。沿住呢一直去。70嘅呢度，繼續去啦。係啊，俾少少油。唔使 cut 線㗎，追香港西呢條線得㗎啦，帶你一直入隧道嘅。入咗隧道係冇條慢線，係啦，千祈唔好 cut 線。出咗隧道先 cut 線嘅我哋。啊？直去70。追香港西一直去，係啦，cut落嚟，cut出嚟啊！佢哋睇都唔睇，沿住呢條線一直去，唔使 cut 線嘅。小心前面有少少塞，係啦，啲車打尖嘅啫，係啦，慢慢就得㗎啦。呢度要70嘅。
如果你想過去頭咁 cut 就 cut 咗出去先，正常呢條線得㗎啦。係啦，而家 cut 陣間你有機會 cut 翻埋去。好佢啦。撞咗啊！唔怪之啦，咁塞。呢個位啊？哦，佢有機會靠翻咗。係啦 ，OK 冇問題，沿住翻呢條線啦，我哋。嗱，追住右邊條火位先，香港西。係啦，追住右邊呢條，係啦。地下嗰個機場快線減咧，唔係俾你睇嘅。係啦，繼續去得啦呢條線。唔使，係啦，追住右邊條火位先。係啦，香港西地下會寫住，沿住呢條線一直去。70，去到前面天橋底咧，即係而家呢條天橋底，我哋就50啦。我哋唔使 cut 線，沿住呢條線一直去。呢度50，哇！一條大直路都冇 cut 過線。沿住呢條線一直去啊，50啊呢度啊，慢慢50，記住超速啊！入咗隧道先70啊！左邊嘅巴士 cut 出嚟啊！我哋繼續去，入咗隧道我哋70啊！而家呢一個位置就50。
32就左手邊啦，要 C 牌嘅呢度上橋中區。上到頂就70，係啦。上到頂70。上到嚟呢度過右邊條雙白線，陣間有機會靠右一行出中線，即係你嚟到順德呢個位啦，大概我哋就會出中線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會追灣仔北，係啦，所以你一定要用中線嘅灣仔北。咧好多時都有死車㗎，沿住呢條線灣仔北，嚟到呢度咧，沿住呢條線，係啦，直去灣仔北追地下灣仔北，而家前面呢度50。追住右邊個膊，係啦，打右燈，我哋嚟到呢度靠右一行，係啦，靠右，右手邊你嗰邊，係啦，灣仔北地下，係啦，呢度我哋70，咁我哋會行中環灣仔區嗰度，好，沿住呢度咧，我哋70公里入咗隧道，灣仔繞咗上，我呢個新係。所以自己小心啲，唔好行多。我有時都想行，所以來回行咧，你有條啊，呢條快啲嘅。呢條快好多喎，少好多先啦，少好多先啦，細好多嘅。係，冇錯，同埋唔使塞你塞車，最多係塞頭先條片嘅啫。但係塞條片你都識走位㗎啦。黐住個灣仔北嘛。係啦。過埋個雙白線嗰度就。係啦。總之你一入隧道一定係慢線，係啦。同埋你頭先落斜嗰段咧，自己小心轉速嘅啫，冇乜特別啫。一上咗去咧，就係你會展底，就頭先嗰個位啊。唔係另外一邊嚟嘅。嗱嚟到呢度咧，我哋會分兩條線嘅，自己陣間我哋就會靠左，去到分叉位50，即係而家架車前面架私家車嗰個位就50。係啦，我哋分兩條線，靠左我呢邊50，係啦，慢線呢度50。沿住呢條線一直去啊！咁留意右邊啲車會吸埋嚟嘅，右邊係收線嚟㗎。沿住呢條線行住先，係啦。你左手邊有條雙白線嘅，過咗左邊條雙白線，我哋靠左一行，留意左邊有冇車。即係跟私家車咯。係啦，嚟到呢度咧，迴旋處6點入3點出，睇住右邊有冇車，冇車就出慢線啦，外圈。係啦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右左靠左，慢線。嗱，燈位直去啊，跟住前面嘅961嚟到我哋呢度咧，會變左二線燈位直去，見唔見到？中間呢一行啊，係啦，過直去過咗燈位慢線，慢線啦，左邊，係啦，對住右邊，好，慢慢小心，左轉，呢度燈位左轉，慢慢15公里，就咁搞掂。係啦，搞掂啦。係咪而家要做
翻去。係啊，我哋15公里啊，慢慢。